Hello，各位朋友，你哋好，我係 Matthew。咁樣咧就上一集咧，我哋咧已經開始咧用緊咧呢個 shortcut 咧做嗰個嘅 editing 㗎啦。咁啊，雖然咧我哋做緊啲好簡單嘅動作，不過咧今一集咧我就希望咧教一教大家點樣咧可以咧將嗰個嘅聲音咧就提升到一個咧比較合理嘅 level。咁我哋咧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啦。好，嚟到呢度呢，其實呢，我哋呢就首先去個 Start Menu 嗰度啦，跟住呢，我哋呢就碌低啲去個 S 嗰個地方啦，跟住我哋就應該會開到呢個嘅 shortcut 㗎啦。咁樣呢，就如果我哋有 save 到我哋嘅 project，咁基本上呢，我哋呢就可以呢，就喺呢個 recent project 嗰度呢，就 double click 翻嗰個嘅 project 出嚟。咁當我呢就 double click 咗個 project 出嚟嗰陣時候呢，基本上我上次呢，如果你記得我個 timeline 呢，就會有一個 tunnel 啦，我講嘢嗰個嘅video 啦，最後尾呢就 tunnel 去結束啦。咁如果咧，我哋而家呢一剎那咧，我哋撳一撳咧中間呢一個位置，你就會見到咧，我中間嗰一條片咧就喺度顯示緊嘅。咁如果我哋咧喺個 timeline 度咧撳一撳咧呢一個位置，我哋咧就會直接咧跳咗落去咧我講緊嘢嗰條片嘅當中。咁有一個好基本嘅理念咧，就係咧任何嘅聲音咧，就應該咧最理想咧係 between 咧-6到-18呢個嘅 range 之間。咁所以咧，其實咧我哋就要咧聽一聽或者睇一睇咧呢一個咧嘅嗰個嘅 soundtrack 咧，究竟咧係咪叫做夠聲啦？咁我哋而家咧去 play 一 play 先。咁樣咧，如果我哋睇翻呢一個位嗰陣時候咧，其實咧佢咧係唔夠聲㗎。咁佢唔夠聲之際咧，我哋可以點樣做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加一個嘅 filter，就令到咧佢把聲咧可以夠大聲啦。咁我而家撳停一下佢先啦。咁點樣加 filter 啊？咁我咧而家咧就喺個頂嗰度咧，你會見到咧一個漏斗咁嘅物體咧，就叫做 filters。咁我一撳落去嘅時候咧，呢一度咧叫做咧冇嘢嘅。喺而家我呢一個嘅片段裏面咧，我基本上係冇加過任何嘅 filters。咁我可以加一個乜嘢嘅 filters 咧？我就撳個加號。咁我為咗要咧整大啲把聲咧，我就會用一個 filters 咧，就叫做 gain。咁你會見到咧，我一打 gain 嗰陣時候咧，佢咧就話 gain/volume。咁我就撳咗呢一個，選擇咗呢一個，咁你就會見到我而家有個 audio 嘅 filter，叫做 gain/volume 嘅 filter。咁我典型地咧，我會點樣做咧？我就會繼續咧 play 呢一條片。咁你會見到咧，佢而家其實係-20幾啫嘛，即係-20幾呢個位啫嘛。咁我咧其實咧，我就會喺呢度咧拉條巴，就令到佢一路加大嗰個嘅聲音。咁你見到而家咧，其實係大聲咗㗎。不過其實咧，如果係-6到-18之間咧，其實咧，即係話徘徊喺咧-12嗰個位咧，就叫做比較理想咯。而家佢就徘徊喺-20度嘅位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未夠理想嘅。咁我咧就會再拉大少少。咁去到咧20幾啊，而家個機。咁我咧就停一停佢先。咁我翻去講嘢嗰部分咧，再聽下咧佢點樣講嘢，個聲音咧夠唔夠大聲啦？嗱，如果你有留意到咧，佢正話咧已經係徘徊喺咧大約-10啊、-15中間 ，which is 即係大約-12嘅位置啦。咁我哋聽多幾下啦。係啦，咁我就覺得咧，呢一個咧係叫做咧比較理想嘅位置啦。咁當我覺得比較理想嘅時候咧，當我再 export 條片出去嗰陣時候，條片咧就會
整體大聲咗噶啦。而呢一個咧動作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如果咧你有好多條片咧嘅話咧，其實咧你係咧要 make sure 每條片咧嗰個嘅 volume 嗰個嘅 range 咧都係咧擲喺呢一個嘅負6到負18之間，咁樣咧就叫做最理想啦。咁如果咧想快速咁樣 save 我個 project 咧，我哋咧就係撳 Control S。咁我而家撳一撳咧 Control S 咧去 save 個 project。咁我咧就會見到咧個 project 咧呢一度咧就叫做 saved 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緊要嘅動作。我基本上咧，我每次做完任何嘅 editing 咧，我都會再撳一下嘅。咁就 make sure 咧，我有最新鮮嗰個版本咧係 save 咗。譬如我又做咗啲嘢啦，跟住我又 Control S 咁樣撳一撳咧，你見到咧呢一度咧亦都提示我哋咧成功去 save 咗咯。好。今一集咧就到此為止啦。下一集咧，我哋會講一講咧點樣咧就將咧唔同嘅 clips 咧就做一啲嘅少少嘅 transition， 有一啲嘅 animation 啦。咁我哋下一集咧就再見啦，拜拜。